我等地鐵嘅時候咧，咁就見到播道兒童之家嘅燈箱廣告，咁我就去上網睇下啦，咁跟住仲打電話入嚟添。咁當時咧就我同太太咧就嚟到播道兒童之家，咁你 Emma 咧就去接待我嘅。係啊。咁嗰陣時咧就係啱啱起緊呢個新大樓，咁所以亦都有地盤啦。我哋嗰個聚會嘅地點咧係一個貨櫃入邊嘅。係。個新大樓係做咩嘅咧？點解要起呢個新大樓咧？咁嗰陣時就了解到原來咧就係政府嘅資助啦，呢個資助咧就去到18歲嘅啫。咁18歲可能都係仲讀緊書啦。就或者如果出嚟做嘢咧，嗰個收入都未必好高啦，咁好難咧就去自己去到可以租到一個地方住，咁咧就播道兒童之家咧就好好，咁有開一個新嘅服務嘅範圍啦，咁可以服侍到呢啲18歲至20歲嘅青年啦，咁能夠可以俾佢一個過渡期。當時咧就知道就係有金錢上嘅需要啦，咁亦都入邊有好多嘅裝修要去做咁嗰陣時咧就喺度睇下有啲咩嘢喺嘅奉獻上面咧可以就即係支持到播道兒童之家。喺疫情嘅前後啦，你同咧教會嘅朋友啦都有嚟到去咧到訪兒童之家。我身邊嘅人啦，咁佢哋都覺得呢個意義好大，咁所以佢哋都有嚟支持啦。有啲弟兄姊妹咧，佢參與嘅活動比我仲多，咁所以我都好感恩。見到播道兒童之家咧，咁嘅服務咧就越嚟越多，見到咧就呢個社會嘅需要咧真係好大。都發覺咧，真係有啲嘅服務咧就唔係話一個短時間，同時間咧我亦都要咧去憑著信心啦，去到去 commit 咧去支持呢個機構，支持佢哋嘅服務。咁經過咗咁多年啦，我都可以都係按計劃嘅去到支持呢個機構。我自己咧都覺得有神嘅恩典喺入邊。參加佢哋嘅聖誕嘅聚會，咁當時咧就有段片啦，就分享咧即係唔同嘅小朋友佢哋嘅夢想，有啲咧就講到咧就話希望咧住嘅環境可以好啲。咁嗰陣時咧都好觸動我嘅，就覺得真係一個住嘅環境對一個小朋友嘅成長都好重要。如果住喺一個長時間都係好破損嘅環境咧，都係對你成長都有影響。咁當時咧我就希望咧可以令到小朋友嘅夢想成真，希望咧呢個播道兒童之家嘅呢個工程咧可以快啲嘅完成，佢哋有更好嘅環境去成長。呢度嘅住嘅小朋友嘅青年，希望你哋咧都可以面對困難咧。都可以去有好勇敢嘅去克服，去有好大嘅信心，靠著神嘅愛咧，去到面對每一日嘅生命。燃亮生命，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